喂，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anton Japanese 嘅頻道啦。咁啊，亦都係今日嚟到呢個學日文嘅環節啦。咁啊，之前係有朋友或者喺網上邊咧都聽過有呢個 Apps 咧，咁今次就 download 嚟試一試，睇下學日文咧有冇即係點講學呢個日文對於學日文嚟講有冇幫助啦？呢個 Apps 或者易唔易玩啊？咁樣都同大家去介紹一下啦。咁就未開始之前咧，就歡迎大家去 like 啦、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咁啊記得咧就訂閱同埋讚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個 Apps 嘅版面咧，因為頭先我自己咧都試玩咗一陣啦。咁啊見到呢個咧，如果大家想入去即刻挑戰嘅話咧，其實可以揀翻一個日語冒險啊。咁喺下邊嗰度你見到有個公仔咧，可以撳落去嘅。咁就揀翻啱啱第一關嚟講咧 N5 嘅程度啦，咁就有呢個淺草 Asakusa 呢度，咁就可以去選擇翻呢個由順住嗰個關卡去挑戰咁樣嘅。咁因為佢由 N5 嘅程度開始啦，咁啊如果你話本身有聽過呢個 JLPT 嘅，咁因為最基本嘅程度就係 N5 啦。咁啊如果之前有學過一啲基本嘅日文啊，或者係本身你都喺日語學校讀緊嘅話咧，咁相信 N5 咧應該大部分嘅生字都難唔到大家嘅。咁我哋可以試一試先啦。使う電気中甘いここお風呂先する痛い點啊？搞掂咗啦，推啊！咁佢每次完成咗咧，都有啲單詞俾大家去重溫翻，做翻個溫習嘅。先咁譬如你撳落去之後咧，就會聽翻個讀音啦，咁可以一路聽住一路去自己去講呢個日文，就訓練翻自己嘅聆聽啊，同埋説話能力咁樣都幾方便嘅。小さい買うニュース雨これいい降る遅い乗る乗る遅い降るいいこれ
係唔好意思啊，啱啱撳翻個洗衣機個掣，而家翻嚟啦。近い吸う長いトイレ下切る先生初めて椅子そこ会ういくら家飛ぶしかし声後ろ弟声しかし飛ぶ咁啊，總括嚟講咧，我哋玩到呢度為止，就大家體驗下呢個 Apps 啦，究竟啊對學日文嚟講有冇幫助啦？咁啊頭先咧聽到佢哋啲發音咧有男有女，其實都幾好啊，咁聽起上嚟都幾有趣。咁同埋玩落咧，其實都唔會話好悶啦，都會幾吸引，因為佢每一題其實都有個時限咧，可以俾你去去諗一諗咧，究竟係邊個答案咁，同埋咧佢嗰個選擇都幾好嘅，咁可以訓練到自己去睇同埋去理解翻啲單字，去幫助大家去記憶翻咁樣咯。咁我諗都值得推介俾大家去得閒搭車啊，或者係有時間嗰陣時咧用下呢個 Apps 咧學日文又好，或者溫習翻都好咁樣啦。係啦，咁啊到呢度就係啦，今日到呢度就差唔多啦。咁歡迎大家去 like 啦、share 同埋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嘅。咁啊，記住訂閱同埋讚好啦。咁啊，下次再見，拜拜。